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今日我又準備咗一啲新嘢同大家玩咯。咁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 Bandai 嘅 SHF 香港國際警察，即係我哋香港耳熟能詳嘅港產片《警察故事》嘅陳家駒刑事。好啦，咁由 Bandai 公佈會出呢個陳家駒刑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已經非常之有興趣，因為點解咧？本身自己細個嗰陣時咧，其實警察故事一向都係賀歲片嚟嘅。咁基本上我細個有好幾個嘅新年咧，都係睇住呢一個警察故事嚟過嘅，即係第一集、第二集、第三集，甚至乎第四集之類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對呢個陳家駒警官咧，基本上都有一個親切感喺度㗎啦。咁再加上佢宣佈出嘅時候咧，我發覺佢個面相係出奇地似嘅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其實呢個樣咧已經係非常之似嘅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埋個窗口入邊嘅樣啦，其實都非常之 good 嘅。咁我哋先睇翻個盒啦，咁啊見到呢一個公仔咧，我冇記錯，好似係日本版嗰個 poster 嗰幅畫嚟嘅。咁跟住隔離就咁寫住呢個陳刑事啦。咁後面咧，就會見到佢一啲嘅招牌嘅姿勢啦。佢呢個姿勢我冇記錯㗎啦，應該係第一集開場冇耐嘅時候咧，佢攞支槍出嚟係指住架巴士嘅。咁同埋亦都有呢一個又係好經典嘅場面啦。其實都係嚟自開場同一段嘅啫。咁佢就拎住把遮勾住架巴士嚟行嘅。咁啊，亦都見到佢有4個唔同嘅頭雕啦。咁呢個頭雕咧，我哋陣間先至慢慢去睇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個包裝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時候拆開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咯。咁佢今次呢個包裝咧係真係超級簡單嘅啫。咁喺側邊打開啦，咁我哋會見到呢個陳家駒刑事嘅本體啦。咁另外咧，入邊仲有一張嘅說明書。咁個說明書咧都係得一張紙啊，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咧，佢會話咗俾你聽，呢度入邊有1、2、3、4、5對手啦。咁每一對手佢本來係我嚟做乜嘢嘅咧？呢個就係本體，即係一開盒嗰時嗰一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俾佢揸住把遮嘅。咁呢個就揸手拳頭啦，呢個就揸槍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平手嘅姿勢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會話俾你聽咧，佢腰間呢個位咧係軟膠嚟嘅，咁所以咧會有變形嘅機會出現嚇。咁亦都會教你點樣換頭啦，咁點樣去揸住把遮啦，同埋點樣去揸嗰把槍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佢話埋俾你聽咧，把遮咧就比較尖啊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咁至於盒內包裝方面啦，咁我哋會見到呢一個陳家駒刑事嘅本體啦。咁有把槍仔喺度，非常之細把，要小心啲玩下。咁同埋把遮啦，咁跟住咧就包括各種嘅手型啦，我哋陣間詳細睇，同埋3個面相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拎咗呢一個陳家駒出嚟咯。咁首先佢呢一身嘅造型啦，咁就係嚟自《警察故事1》一開場嗰陣時嘅造型嚟嘅。咁完完全全就係一件軍綠色嘅夾乸衣啦。咁我睇翻嗰個電影入邊嘅片段咧，其實佢都做得幾似嘅。咁啊，見到有一啲嘅拉鏈位啦。咁背面呢度咧，亦都有一個拉鏈做埋出嚟嘅。咁至於個頭雕方面咧，我覺得今次做得非常之似啊！一睇就擺明係一個成龍嘅樣嚟㗎啦。咁啊，上色方面啦，亦都非常之細緻啦，嗰啲陰影啊各樣都做得非常之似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順便睇埋佢另外嗰幾個頭雕啦，不如。咁除咗佢呢個基本表情之外咧，咁仲有一個咧，多數都係佢打緊交嗰時比較肉緊嗰個表情嚟嘅。咁呢個樣咧，佢其實都拿捏得幾好啊！咁另外咧，呢個樣其實我唔知佢係笑緊啦，定係比頭先嗰個更加肉緊。咁但係咧，又係整得幾靚嘅。咁至於呢個咧，點解頭先我嗰個會有少少混淆咧？因為呢個就擺明係佢平時招牌嗰個笑容啦，一睇已經諗翻佢嗰個樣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兩個對比之下咧，其實係純粹嗰個笑容嘅肉緊程度嘅分別啦，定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肉緊打緊交嗰陣時嗰個樣嚟咧？其實我有少少唔係好分得清楚。咁至於要換個頭雕咧，就非常之簡單啦，即係唔係成個頭換咧，其實係一半嘅啫。咁基本上咧，你就稍為叫做擘開佢啦，係啦。
咁你就可以分開到出嚟㗎啦。咁就幾恐怖呢個樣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呢一個頭雕咧，咁就直接吸翻落去，攣翻實佢，咁就搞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研究下佢有咩玩啦喎。咁首先個頭嘅可動方面啦，咁基本上咧，亦都係條頸有二段關節啦，下顎位，咁同埋呢個頸嗰個肩胛骨呢個位咧，亦都可以喐得嘅。咁啊，同上次嗰個阿龍一樣啦，咁啊留意下嗰個喉核嘅方向啦嚇。咁基本上擰咧360度當然冇問題啦，咁你都應該冇可能咁樣玩啦，係咪？咁就 OK， 完全係冇嘢干涉到嘅，可以話。咁同埋而家好明顯咧，個喉核已經去咗隔離啦。咁我哋擰翻佢過嚟先。好啦，咁手方面啦，基本上個關節咧，咁樣360度喐咧係一定冇問題㗎啦。手踭方面咧，佢就可以90度多少少，咁就未止可以接埋隻手嚇。咁手腕方面咧，佢亦都係入邊一個波 joint 嚟嘅，咁但係咧，俾呢個手袖口干涉咗咧，佢喐到嘅程度唔係好多㗎啫。咁但係就可以咁樣擰咯。咁至於隻手方面，為咗擺呢個 pose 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分咗個膊頭有兩節嘅，係咪叫兩節咧？咁首先見到呢一度咧，本身已經有一嚿喺度啦。咁呢一嚿咧都已經可以輕微喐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同樣亦都係一個蝴蝶關節可以向前咁樣拉啦。你會見到咧係成嚿扯咗出嚟嘅。咁加上呢度有個凹位啦，咁變咗咧擺姿勢嘅時候咧，其實隻手係可以屈到去咁樣嘅程度嘅。咁變咗當你兩隻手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可以咁樣交叉埋一齊，咁就方便揸槍啦。咁平舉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嘅，係會連帶埋入邊呢一嚿一齊拉直咗嘅。咁上面呢個位咧，亦都可以咁樣左右擰啦，但係咧就未去到360度，咁但係其實都夠用㗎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入邊呢個咧，亦都可以稍微拉出少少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嗰個可動嗰個擴展性咧，其實幾好嘅。咁跟住個腰呢度啦，上腹呢個位又可以屈得啦。咁頭先說明書都有講啦，中間呢一嚿咧係軟膠嚟嘅，咁所以咧擺姿勢屈嘅時候咧就可以比較少啲干涉啦。咁而呢個位當然亦都可以咁樣屈埋啦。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又唔係話真係屈得好多嘅啫，其實係咁樣嘅啫。咁啊左右擰當然亦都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咁至於腳嗰方面啦，絕對係可以咁樣一字馬嘅。咁你會見到佢呢度入邊仲有一嚿嘢度，不過佢今次呢一個設計好似有啲嗰個樣有啲奇怪，其實踢前踢後，踢後咧會稍為俾個 pat pat 頂住咗嘅，咁你就可能要反出少少咯，斜開少少咁樣樣。咁大髀位呢個位可以擰得啦，膝頭哥有二段關節，咁但係其實都係90度多少少嘅啫。咁腳掌方面亦都可以咁樣擰啦，亦都有一個貼地嘅角度可以屈佢啦。同樣上下可以咁樣喐，腳趾位亦都屈得。好啦，咁玩完個本體之後咧，我哋係時候玩下啲小配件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呢一把遮啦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喺開場一段戲入邊咧，佢就係攞住呢一把遮勾住架巴士嚟跑嘅。咁啊，佢會諗起出呢把遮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幾有趣嘅。咁之後當然唔少得嘅咧，就係阿陳 Sir 嗰把配槍啦，呢一把左輪。咁啊，非常之細把，咁但係都做得幾精緻、幾有趣嘅。咁當然啦，就配合埋呢一個揸槍嘅手咧，咁樣拎住咧，咁就非常之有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講下啲手型咯。咁首先咧，呢兩個手型咧，就係用嚟我嚟拎遮嘅。咁其實就好簡單啦，嗰把遮基本上咁樣穿落去就係㗎啦。咁跟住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拎槍嘅手型啦。
咁啊左右手都有嘅 ，OK。咁跟住亦都有呢一個左右手嘅拳頭啦，咁亦都有兩隻呢一個平手。咁其實呢個雖然話平手啦，但係其實咧佢係愛嚟俾佢托住揸槍嗰隻手嘅，咁啊做到嘅戲入邊一個 pose 就係咁樣樣拎住把槍。好啦，咁我哋總結一下今次呢個產品啊，整體嚟講咧，我自己都幾滿意嘅。咁尤其是面相方面就非常之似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有個小問題就係咧，我成日覺得佢個膊頭斜得好緊要啊。咁你沿住阿成龍咧，佢個膊頭都冇理由斜到咁樣樣噶嘛。咁變咗有時有啲位咧，當你垂低手嘅時候咧，就變咗膊頭又斜，頸又長咁樣咧，就有少少奇怪。咁同埋佢始終今次呢件衫係一件連身衣啦。咁照計咧，擺姿勢方面咧，應該比我想象中靈活嘅。咁但係咧，有啲手位咧，唔知點解我又覺得硬係好似都仲係爭啲咁樣樣，甚至乎呢個手踭位，我覺得係咪可以諗辦法再曲多少少咧？咁同埋喺腳方面咧，其實我都幾希望佢有翻嗰個可以稍為向下拉伸嘅關節啊。咁但係今次呢一隻咧，佢又冇嘅喎。咁但係整體嚟講咧，都滿意嘅。即係佢無論各樣嗰個身形比例啊，各樣啦，咁啊都同呢個陳家駒係非常之接近。咁啊擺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幾有 feel 嘅，我覺得。咁既然有得呢個角色啦，咁好多嘅朋友包括我啦，都會忽發奇想，如果有埋佢戲入邊佢嘅死對頭啊朱濤，甚至乎如果你出埋阿 May 連埋佢嗰個綿羊仔咧，我都無任歡迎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令我衍生咗另外一種諗法喎。咁其實我哋香港都有好多好著名嘅電影角色啦。咁只不過因為陳家駒呢個角色喺日本嗰套戲紅咗，咁 Bandai 先會出啫。咁但係佢唔會出我哋香港其他電影嘅角色㗎嘛。咁但係我見其實近年香港都有好多間玩具生產公司慢慢冒起啦。咁其實係咪可以試下生產返一啲我哋香港經典電影嘅角色嘅 figure 呢？即係或者咁諗啊，唔需要下下一出親就一定係要着衫嘅 figure，好似呢啲咁樣完全塑膠嘅，其實又可以方便收藏啦。咁價錢又會平啲咧。其實我覺得喺香港絕對係會受歡迎，所以我覺得咁多間公司可以考慮下我呢個講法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一個警察故事陳家駒嘅 SHF 嘅介紹咧，嚟到呢度咧，亦都差唔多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中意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掣。咁下次我有新片咧，大家就即刻知啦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at 埋我嘅 Instagram 啦，因為我嘅 IG 咧實在係非常之少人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幫下手啦。好啦，咁我約實大家下次有新嘢玩嘅時候，我再同大家一齊玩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